各位標迷你哋好啊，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而家係8點零鐘啊，咁啊相信好多標迷咧都食緊飯啊嚇。哇，唔知大家有冇去廟街夜市咧嚇？好似話好熱鬧咁喎，聽聞啊。咁啊，豬仔冇時間去啦。咁啊，如果有機會，你哋可以去下。好啦，咁啊天氣好似凍咗好多喎，咁啊大家記得着多件衫啦。好啦，咁啊鏡頭前面呢隻咧就係 Marco 40啊 ，Marco 40。咁啊，琴日咧豬仔就介紹過呢個 Marco 40㗎。咁啊，藍色嘅鋼帶就秒殺咗啦。咁啊嗱，天氣凍咧，除咗打邊爐之外咧，其實天氣凍咧可以玩下啲皮帶手錶喎嚇。咁啊，都係一個好啱天時嘅時間。咁啊，紫色嘅 dial， 咁啊襯托咗呢個灰色嘅錶帶喎。嗱，紫色嘅 dial 咧手錶咧都比較少啊嚇，不論男女裝啦嚇 boy size 啦，都係比較少嘅嚇。咁啊一個紫色嘅放射性紋錶盤，配搭咗呢個黃色嘅秒針頭啊。咁啊 Marco 40，咁好啦，咁啊呢個 Marco 40咧就係一隻呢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嚇，咁亦都係一個 Marco 系列嘅一隻比較新嘅款式啦。咁啊 Marco 40顧名思義咧就係40M 嘅錶徑啊嚇。咁我哋等間度一度睇下幾多 M 先，睇下佢又準唔準確。咁啊今次咧呢個就係用咗一個銀色嘅不鏽鋼圈啦，配搭咗紫色嘅放射性紋錶盤。咁啊時分秒針加埋刻度都係有點點嘅，因為呢隻係一隻潛水錶嚟嘅，做咗200米嘅防水，即係20個巴嘅防水。咁錶冠位置咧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，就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嘅。好啦，咁我睇下個夜光先。嗱，個夜光都好光亮喎，好靚仔啊嚇！咁一個好靚嘅夜光啊，時分秒針加埋刻度上面點點都係有夜光嘅。咁啊用咗一個單向式嘅逆時針方向嘅一個潛水錶圈啦嚇，咁啊做咗一個潛水圈嘅。咁啊做咗鋼圈啦，我自己覺得就鋁片圈咧就我自己如果有得揀咧，我會中意鋼圈多啲。好啦，咁同樣啦 Marco 40咧都係有 Marco 嘅 DNA 啦。咁 Marco DNA 係咩咧？就係咧逢親單數嘅位置啦嚇，1、3、5、7、9、11呢幾個位置咧，嗰粒坑咧，嗰個狗牙坑粒坑咧都比較深一啲嘅嚇。咁一個係一個 Marco 嘅特色。咁啊上面咧鋼圈咧就做咗拉絲花紋，延伸到側邊部分咧就做咗狗牙坑嘅打磨。咁錶腳位置咧做咗拉絲不鏽鋼嘅。咁咧延伸到側邊嘅部分咧就做咗拋光嘅處理，呢個側邊做咗拋光嘅嚇。咁錶冠位置咧就係一個有 Orion 呢個雙絲嘜頭 logo 啦嚇，咁亦都係呼應翻12點位置個 logo 嘅嚇，幾靚仔嘅成隻錶。咁啊一個螺旋式鎖錶冠。咁好啦，呢隻錶咧就採用咗咧呢個200米嘅防水，所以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啦。咁啊配搭咗咧呢個 F6嘅東方自家機芯啊 ，F6 722嘅機芯，向下轉動咧放開咗錶冠，搖下佢先。嗱冇乜虛位嘅，剔起咗之後咧有停秒功能嚇，有停秒功能嘅。咁我試下向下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咁校時間嗰個手感都好好啊，好有呢個阻力嘅。咁啊，如果琴日買唔到藍色錶盤嘅錶迷咧，今日可以考慮下呢隻紫色嘅錶盤喎嚇，深紫色嘅錶盤嚇，唔女仔嘅，我覺得隻錶唔女仔嘅嚇，即係有啲人紫色會唔會好女仔？我覺得 OK 喎，呢個深紫色嘅錶盤嚇，配搭咗灰色嘅皮帶。咁話如果俾我揀，可能會換皮帶，我會揀撞色啊，揀啡色皮帶或黑色皮帶啊咁樣增加個換味啊。咁尤其是如果你中意特別嘅你咧嚇，咁啊呢隻錶唔錯喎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向下轉動。嗒嗒聲嘅校入嚟，好好手感喎，嗒嗒嗒咁樣嘅嚇。咁校完晒之後咧，我試下撳住佢嚇，就咁唔好用力逼住佢先，就咁向上轉動上發條。嗱上發條嘅手感都好好啊。咁大概咧40小時嘅動力儲能咧，東方都好敏感嘅，一般上20零30下度咧就夠㗎啦嚇，就已經上夠40小時嘅動力儲能。咁撳住佢之後咧，向上轉動鎖翻緊個錶冠。咁大概講緊咧係3下度啦，3個圈度啦嚇，2圈幾3圈度咧就鎖翻緊個錶冠嘅啦。咁我有紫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啦，喺光嘅唔同折射下，你見到呈現咗深淺展翅啊。好啦，咁錶帶方面咧用咗條直身嘅皮帶喎，呢個直身嘅皮帶嘅，咁啊有個藍寶石玻璃錶面嘅 tag 啦，咁我做咗灰色嘅皮帶，咁啊再加上咗一個銀色嘅拉絲針扣，係啦，咁啊幾靚仔喎嚇。
好啦，條錶帶就做咗薄身嘅錶帶啦嚇。咁啊睇埋個錶底先。嗱，錶底咧佢就遮住咗條皮帶，用咗一字嘅皮帶咧，佢就會遮住咗。唔緊要，我襯開佢俾大家睇下。咁呢條皮帶咧就做咗20M 嘅，呢度寫住 Orient 啊，裡面都嚇。咁褪開咗之後咧，我睇下個錶底先。嗱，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底蓋，咁上面咧都係寫住咗呢個20個巴嘅防水啦嚇，跟住咧寫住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、日本機芯啦、Epson 自家嘅機芯 Water Resist 係啦。咁一個好正嘅一隻Orient Marco 啦嚇，咁啊都係做同樣套翻2條鯨鯊嘅 logo 啦嚇，都係一個 Marco 系列嘅 DNA 啦。咁我穿翻條皮帶先，嗱，度一度個錶徑俾大家睇下咧，個 size 有幾多咧？嗱，個 size 方面咧就係40M 嘅錶徑啊，39點幾 M 啊，39.9啊，我尋日啊39.8、39.9M 度啦嚇，個錶徑就係啦。咁咧厚度咧就係做咗呢個12mm 到12.8mm 嘅厚度，咁而嗰個 lug to lug 咧就去到講緊係46嘅45.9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嗱呢隻錶咧就係一隻Marco 40啦嚇，一隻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，配搭咗夜光嘅一隻潛水錶啦，20個巴嘅。好啦，咁啊嗱，豬仔推介。幾多錢先？出面咧就賣緊咧，建議零售價好似2480蚊，係啦。咁啊，豬仔推介咧就係講緊咧幾多錢咧？噔，係啦，1848，係1848。咁啊，同尋日嘅價錢咧係一樣噶，相約嘅，係啦。咁啊，2480蚊，豬仔推介1848係1848。咁豬仔有3隻現貨嘅，呢隻紫色嘅 dial、灰色嘅呢個皮帶嘅 Marco 40。咁好啦，咁啊嗱玩下啲換味俾大家睇啦。咁啊嗱，配搭咗呢個啡色嘅棕啡色嘅皮帶啦，咁都 OK 喎。配搭咗個啡色嘅皮帶。哇！完全唔同感覺㗎，所以我話男仔同女仔咧，定係話係咩咧？咁啊，我覺得嗱，配搭咗啡色皮帶，我覺得我可以接受喎，好靚仔喎，係啊，同埋襯咗紫色錶盤，好有型啊嚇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另外咧又配搭第二個玩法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配搭咗呢個交叉嘅呢個織帶啦嚇，咁亦都係深啡色㗎嚇，咁啊好靚啊成隻錶。好啦。咁啊嗱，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又得。咁喺封面嗰度有豬仔 WhatsApp 電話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之前豬仔其實都推介過呢隻手錶啊，咁當時都係賣緊1848。咁啊，其實 Marco 40咧就有一個上網睇一啲外國嘅網站咧，就講到咧呢個錶咧之前咧曾經做過錯體嘅字面㗎。咁琴日咧有。今日已經嚟咗攞嘅個錶迷都嚇，咁其實咧佢都 show 咗啲外國視頻嘅片俾豬仔睇，就係咧佢有一個錯體嘅一個刻度啦嚇，咁咧就喺呢個位置嗰度啊，呢個位置當時嚇。咁啊，喺呢個位置嚟，當時嗰個錯體刻度就係咧，佢呢個位置咧黐咗埋條刻度嗰條夜光嗰度嘅嚇。咁啊，而家就呢個就正常咗啦嚇，正常咗嘅分翻開㗎啦。咁之前咧就黐埋咗佢，咁啊有啲人咧就發現咗佢呢個印錯咗啊個私印，咁啊就已經係舊版㗎啦，嗰個已經係。咁而家呢個新版本咧就全部都係已經係更正咗㗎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呢個小插曲就話俾大家睇呢個 Marco 40係啦 Marco 40。咁好啦。咁中意隻錶嘅你咧，就盡快揾我啦！心動不如行動啊！咁啊，希望你可以過一個開心嘅聖誕愉快嘅節日，好冇？咁啊，好啦，中意條片嘅睇多次呢個近鏡，好靚仔啊 ！Marco 40，好啦，唔想錯過豬嘅筍錶推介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，係啦，下次再有筍錶出，第一時間通知到你，拜拜。